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又嚟到玩到呢個怪物彈珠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要挑戰嘅關卡就係、天地開闢得似神啊，就係、伊邪雅奇嘅。咁 friend 呢，我就推薦就揀一係就揀路西法，一係就揀，因為你都見有兩隻齊格飛。咁就因為齊格飛係，我建議大家就係揀路西法，雖然就冇反傳，不過就齊格飛佢嗰招strike shot 就唔係太好用，咁就揀隻路西法。咁今日就一齊打呢個天地開闢似神啦，咁就試下今次大彈幾單挑嘅。咁因為呢啲都嗰啲雙逼都唔係好痛，咁所以就可以咁樣帶咯。咁呢關就大概係要帶嗰隻叫做反傳送，係啦，反傳送。哇！齊達飛個位就白爆一陣就噴毒。又係啲傳送門。咁依家呢個 CD 就白爆啦。咁頭先都好好彩，噴毒就冇噴中嘅。咁呢幾隻嘢就一開始就盡量要卡牆。咁雖然啲雙臂唔痛，都扣咗10000嘅。咁之後到彈幾，其實我因為暗屬性我都有好多隻嘅。咁隻彈幾就可以招 SS 都幾好用嘅。咁今鋪唔知會唔會輸呢？咁都係未知之數，因為暫時都係諗住玩下嘢，因為呢隻我都打過，打贏咗嘅。咁就路西法就試下卡扁，我又唔想打死佢，哎呀，多咗一次先，算。咁一陣都會回血嘅，咁呢個都唔使擔心。依家就打呢隻小伊邪那美。咁之後就呢個雙逼都係照打啦，因為都係唔係好痛，唔係好痛，不過暫時都有啲痛嘅，係啦。咁就諗住打死呢隻先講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一路都嗰隻嘢會回復，咁我就諗住打死咗呢隻嘢先。哎呀，不過其實咁都唔算太差。不過其實一路都係要小心啲傷害壁啦。咁呢關啲傷害壁都有啲痛嘅。
咁依家就零血過關。咁依家就係到打8期。咁8期我就建議大家可以拖耐少少，不過就要20 round 之內殺咗佢。咁8期由於都好多傳送門，同埋啲小怪就會震暈你啦，唔知呢嗰種係咪叫震暈啊？咁都係，即係總之會整到你嗰招嗰個 round 你喐唔到。咁就建議大家就邊殺小怪邊削隻王嘅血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就震唔中啦。咁呢關都盡量一路削隻王血一路打啦。咁一陣會打到冇磚個關，我就建議大家開一開技，因為咁樣都好危乎。咁就依家不停利用彈技啦。咁我見今鋪就死，因為嗰支十字雷射。咁之後唔知黃泉就食唔食到心。係啦，咁樣大概就咁樣打啦。咁之後到冇磚個關就建議大家真係要開一開技，因為冇磚你就要13 CD 內殺咗佢。咁其他時間呢，之後呢嗰啲都可以安安全全咁樣殺噶啦。咁就大概就咁樣就削咗好多血啦。咁冇磚一開始打落去都唔係好痛嘅啫。咁之後開始嗰啲雷射怪嗰啲就開始痛啦。咁就快打啦。因為嗰啲青鬼就係幾回合就6回合就會爆爆。咁就係應該個招就係必殺絕招嚟㗎啦。咁就嗱呢隻龜更加要小心，要速殺咗佢，因為佢個招你見1 CD 個招又係爆爆，就扣你4萬幾嘅，都好痛嘅。咁依家就打小王，就係呢隻伊邪那岐。咁一陣啲小怪就會入嚟嘅，咁建議大家就可以無視啲小怪啦。咁呢度千祈就盡量唔好卡咗喺啲盾嗰度，因為嗰啲盾呢就都幾麻煩下嘅。依家不停用路西發招能量環啦，不過路西發招能量環唔係好近，冇咩用。咁佢一路都有傳送門嘅，咁就今鋪就一定落傳送門。咁就只打到少少。咁依家個路西發招能量環就應該用到嘅，同埋呢個8爆真係幾痛嘅。不過我覺得最為放心嘅就係，因為一陣隻王淨係得1條血，係啦，淨係得1條血，所以就可以安心咁樣快啲打完佢。嗱，咁呢個就係12回合過關啦。咁一陣都係好似頭先咁樣嗱，建議呢關大家千祈切記唔好開技，因為一開咗技呢，嗰隻嘢就發嬲嘅。咁之前同個 friend 打啦，咁個 friend 就好蠢咁樣喺嗰個位嗰度開咗技，咁之後呢，佢就一發嬲就已經就俾佢秒咗啊！因為發嬲都可大可小嘅。咁依家呢度發嬲呢，就唔係呢度開技就唔怕嘅，因為佢就唔會發嬲嘅呢個位。